大家睇嘅时候咧，除咗睇个特别印花税之外咧，亦都要睇埋嗰个买家嗰个印花税，要两个一齐睇嘅。因为呢两个一齐行嘅时候咧，就对于入市嘅人嚟讲咧，其实就加重佢嘅成本，同埋喺某程度上咧，亦都增加咗佢个风险。我哋睇得到咧，喺2012年咧，首嗰啲樓花賣樓花嗰度咧，其實係非香港身份證持有人嗰個比率咧，買嘅比率咧去到成19.5%。咁換句話講咧，而家嗰個買家嗰個印花税咧，就係正正針對呢啲人。